飲茶，唔該晒你，唔好客氣。點解又要帶我返嚟呢個洞？唔係我帶你嚟，係你暈咗迷迷糊糊帶我哋嚟嘅。我一定係太掛住晶晶。係啊，你暈咗嘅時候叫咗晶晶呢個名98次。晶晶係我娘子，仲有一個名叫紫霞嘅，你叫咗784次。啊？784次，個紫霞梗係爭你好多錢。兄弟，世事難料，估唔到你咁快同白姑娘成親，我自己都估唔到。我哋都戥你高興，多謝你。尋晚你發夢又叫咗紫霞個名785次，比上次多咗1次。